科學新知第三節嗱，頭先我哋提到咧，就係呢個幹細胞啦。似乎而家我哋即係對於個生命科學咧，幹細胞係佔一個主角嘅位置啊。嗱，咁即係呢個牽涉另一個問題啦。究竟有一日冇一日冇一日咧，我哋係唔需要即係靠呢個性交可以即係去呢個傳宗接代咧？嗱，呢一樣嘢咧，我本身我覺得就好科幻嘅。但是呢很大的利是就是呢剛剛在我們預備這個禮拜預備節目的時候呢真的有人嘗試是在即是 去做這件事他就不是即是 他應該就不是拿人來去做都是拿老鼠去做。你即譬如他問就說那老鼠不需要有老鼠公老鼠乸然後就我可以照整到個胚胎出來甚至乎個胚胎唔需要擺喺個老鼠媽媽嘅子宮裏邊，我自己將佢咁樣種咗出嚟，會唔會得咧咁嘅樣？咁我記得我哋以前咧都有提過呢啲叫人工子宮嘅嗰啲用嗰嗰啲技術嘅。咁我哋就會話其實個技術仲面對咗好大嘅問題，就係、是、你尤其是胎生嘅動物咧，佢唔係淨係話個受精卵嗰度，然之後就好似只嗰啲雞啊、啲魚啊。卵生動物咁，到自己生成個胎就破殼而出就搞掂。越係大嘅動物，尤其是甚至乎去到啲胎生動物，最大嘅問題就係喺佢嗰個受精卵變咗做成個胎兒個階段咧，佢一定要有一條外來嘅接駁喺度，即係譬如人就係有胎盤、有臍帶，個母體繼續供給營養嚇嚟去俾嗰個胎兒。即係嗰個胎盤入邊咧，係冇足夠嘅營養，令到個胎兒完全成胎嘅，尤其是喺胎生動物嗰度。咁所以咧，就係話我哋點樣去整一個人工嘅子宮，令到外面可以繼續供給嘢落去咧？這個我哋係仲未做得到嘅。咁但係你可以去問啦，一啲可能簡單嘅生物會唔會做得到咧？譬如好簡單，其實雞本身就係你只需要個母雞就係俾個體温佢就孵咗出嚟噶嘛，雖然我哋都睇到就係可能其實有一啲嘢嘅交換，可能係有一啲微生物嘅交換咁，但係即係我唔清楚啦。即係成個生物嗰、那個，我哋淨係睇佢卵生同胎生有啲，即係你其中一個睇法就係、是，好得意喎！卵生嗰啲嘢通常就係佢嗰個卵就自給自足㗎啦，但係去到越大型、越複雜，甚至溫血嘅嗰啲卵生動物咧，佢就會可能咧需要去哺蛋啊。甚至乎有一些再介乎於你要去哺蛋到正式胎生的動物你就會發覺就係嗰個受精卵同個母體之間係需要越嚟越多複雜嘅嘢交換嘅，甚至乎佢胎生嘅時候係唔需要有個殼嘅，係直頭就係由個胎盤有條臍帶咁去交換個營養同廢物咁嘅樣。咁哺乳類動物你要整人工子宮個技術係難嘅，咁呢個我哋詳細去講啦，咁我哋就純粹講翻頭先我台長提到就係，究竟幹細胞技術同呢一啲人工繁殖、人工複製生命嗰個嘅即係個技術而家發展到去邊咧？咁喺啱啱嘅呢一個呢一兩日入邊睇到一個最新嘅研究啊，佢哋嗰個研究小組咧，即係台長可能要幫手睇睇係咪德國嘅咧？呢個屬於。你繼續講，我繼續睇。係啦，係啦，係啦。咁佢哋就係揾到一種技術，就係話咧。你整唔需要精子同卵子，即係唔需要阿爸唔需要阿媽，就同你整到一個受精卵出嚟。咁呢個我聽落覺得好恐怖，但係佢哋係真係用緊咧，講緊係由翻一個老鼠嘅細胞，將佢變成翻幹細胞，再由個幹細胞變翻做嗰種咧係胎兒嘅幹細胞。咁呢一個具體佢究竟點做到我自己唔清楚，因為嗰種叫 reprogramming 嗰種過程。是一個乜嘢嘅環境，需要加咗嘅咩嘅物質，係點樣去做出嚟？又有啲咩荷爾蒙，有啲咩激素去刺激呢個過程？我係完全即係我冇足夠嘅認識嘅，就係只能夠大約我明嘅就係話，我哋喺自從呢一個嘅2010年代開始咧，我哋已經知道咧，我哋有能力去喺可能就咁純粹喺個身體皮膚嗰度攞個細胞出嚟，然之後就將佢變翻成我嘅幹細胞。然後再適當地 program 可能變成我的肝臟的細胞，或者變成我的腦細胞，或者變成我的，因為他們 你加不同的東西，你不同你 program 得去適當不同的時候，他們就會變成不同的功能。這一樣東西簡直就是我們自己還是受精卵的時代，他們就懂得自己去分工。所以呢就其中的研究路向就是我們有沒有能力去直接做一個胎兒幹細胞出來呢？
然之後個拖延個細胞自己識分工啦，佢哋就係喺一個即係呢一班研究小組嘅人員，佢哋就話啦，呢一個嘅胎兒嘅幹細胞咧，就係最好嘅 3D printer 同埋 organ maker。佢哋會咁講嘅，即係有咗呢種胎兒幹細胞，基本上佢哋入邊已有種內在機制嚟，佢識得分工，變成肝、變成心、變成腎，都整到曬出嚟嘅，係啦。咁而家問題就係我哋點樣去整？嗱咁研究人員而家企圖佢就係話啦，整咗呢個幹細胞出嚟，仲識得整埋係個胎兒嘅幹細胞。呢、這個過程入邊係唔需要將精子同卵子嘅結合。講即係講一個恐怖啲嘅比喻就係話咧，其實佢講緊就係一個有隻老鼠叫陳志宏，佢將嗰只陳志宏老鼠唔需要揾翻陳志宏爸爸、陳志宏爸媽媽老鼠出嚟，直接就用陳志宏老鼠，就將佢攞咗細胞出嚟變成陳志宏。胚胎的老鼠幹細胞咁嘅樣，即係講係用咁嘅嘢，即係我自己整翻一個 B B 的自己出嚟呢樣嘢。咁其實喺佢哋研究入邊，佢就話啦，咁樣就可以跳過咗一啲嘅道德嘅規範。咁你嗰個受精卵啊，阿爸俾出嚟，阿媽俾出嚟咁，因為你諗到如果係由人俾出嚟，可能就係話我係研究人員，我自己願意俾出嚟，我自己整翻個。B B 陳志宏胚胎幹細胞出嚟，又唔得我自己玩翻咁樣，咁佢就其實原來係一個咁樣嘅過程嚟喎，咁樣就跳過咗嗰種即係好多嗰種叫做道德評審嗰種咁樣過程嚇，咁當然可能你會話哇咁我將咗啲新嘅道德問題出嚟喎，咁呢個係係啦，咁佢了不起嘅地方就係點解我要同嗰啲咩人工子宮嗰啲嘢相提並論咧？原來呢堆嘢都係呢個小組有份搞出嚟嘅，即係你會發覺咧。他們似乎想一手包辦了整個種植新生命的過程，即是 我用種植這個字的原因就是因為他不再需要依賴一個任何的有生命的母體在背後，他可以即他包辦了就是由我自己搣個細胞出嚟，將佢變成幹細胞，再將佢變成我嘅胚胎幹細胞，再幫我生翻一個新嘅我出嚟。然之後就我如果仲有一個人工子宮咧，這個人工子宮直頭可以直頭變成一個真係一個有生命嘅嘢出嚟，係講緊樣咁嘅嘢。即係你會發覺就係我點樣去複製翻一個我嘅 B B 出嚟，中間係好需好好多嘅技術嘅瓶頸喺中間。人工子宮是一個，咁呢個係最難克服嘅，即係未有耐去搞得掂嘅。但係而家似乎喺開頭嗰度，我點樣整一個胎兒幹細胞度係有眉目啊？咁而家係用老鼠去做嘅啫。咁所以點解咧？即係呢一單嘢要特登攞出嚟講咧，我就會話啦，喺嗰種人工培植生命嗰個技術入邊，我哋其中有一環又似乎又搣斷咗啦，又解決咗，即係距離我哋點樣去？求其搣個細胞出嚟，將佢整成幹細胞，又將佢整成一個胚胎嗰一步咧，似乎我哋啲技術開始係打通咯，開始就係咁。嗱頭先你問嗰度咧，就佢應該唔係德國嘅科學院嚟嘅，係以色列。儘管個名啊，似乎係德文咁，但係其實呢啲係猶太裔嘅名姓名嚟嘅，所以呢個就應該喺以色列嚇。嗱咁你而家講呢個咧，就越講就越恐怖啦，因為咧，如果係嘅話咧。就嗰個係科幻小説嘅現實版嚟㗎啦嚇，咁但係而家佢做呢個咧喺老鼠嘅階段咧，我估計喺呢啲咁嘅做法喺美國應該係唔俾做㗎嘛，呢個 stem cell 啲。嗱，大家嗰個嘅界線唔同啊，因為你整嗱你基本上一個細胞都入嚟玩㗎啦，但係而家問題就係、是、你個胚胎可以種到幾多日，可以養到幾多日先至去停？因為大家係邊一日需要停嗰個嘅規範係會唔同嘅，即係我講緊尤其是人嚇。咁而家老鼠嗰度咧，我諗佢就冇呢個問題啦。但係大家都嘗試去 push 個 limit 咯。我可以盡量將佢嗰個胚胎，即係個受，即係唔係胚胎啊，個受精卵去變成一個胚胎，可以將個胚胎養到幾多日咧？咁樣樣嚇。即係有啲其實真係好抱歉，就係以前我哋做過節目內容，究竟嗰啲日數我嗰陣係有記得有一集我哋去講過好多呢啲嘢出嚟，但我自己都唔記得。咁但喺呢個報道入邊，佢就講到去到係一個由幹細胞冇經過精子卵子結合，去整咗一個胚胎幹細胞，去將佢整成一個真係完全係變翻一個由
好似一個受精卵階段 去分裂形成一個胚胎，去到第八日嗰個過程，我哋係去睇到出嚟咯，而家係。係啊，如果你睇後面嘅圖片咧，佢到第八日嘅，咁但係嗰個胚胎樣都成咗形嘅啦，如果睇到就即係、就是、我都係覺得好恐怖啦，所以我唔係好敢講落去啊。但係呢個成個研究咧，對我哋研究嗰個古代人類其實有冇啟示？有的，咁係啦，喺呢一度嚟講啦，因為即係亦都受限於我自己個知識所限啦，我純粹只能夠講到就係話啦，我哋係似乎有能力去將一個老鼠去整一個複製老鼠，然後就係唔需要用到佢哋嗰啲繁殖細胞嚟去做 ，OK？ 咁嗱喺呢度又要諗啦，嗰啲人工培植胚胎。同人工培植一啲器官細胞咧，其實我哋都需要就係我哋能唔能夠喺一個環境入邊去培養佢，令到佢生到咁上下，生得越複雜越好。OK， 但係太複雜嘅時候咧，你嗰啲營養供應嘅網絡唔齊全嘅時候咧，同埋嗰啲廢物排放嗰啲網絡唔齊全咧，佢就會自動壞死嘅。即係其實你要去生得複雜生得耐咧，啲嘢就唔係再停留喺二維平面嘅。你有個三維結構嘅時候，你就要有嗰啲循環系統，係咪？有營養供給，亦都先將廢物帶走咁先至得。嗱，咁其中咧，點解我哋又會喺呢度提到去嗰啲古人類研究咧？咁呢度又要不得不提咧，即係我哋都好中意去追蹤一下人同埋尼安德塔人嗰啲研究嗰啲咁嘅嘢。因為自從我哋能夠揾得到尼安德塔人基因圖譜之後咧，我哋係開展咗個基因考古咧，就開咗個新嘅路。我哋揾唔到尼安德塔人嘅一啲嘅軟，即係好仔細嘅軟組織，我哋冇辦法睇到原本嘅樣係點，我哋得翻啲骨，得翻一啲基因嘅片段。但我哋就因為我哋知道咧，基因多多就會多多少少決定咗佢嘅外形。同埋決定咗佢一啲重要器官嘅一啲嘅特徵。咁其中一個咧，我哋留意到就尼安德塔人咧個腦嗰個頭骨咧係比人係大嘅，甚至乎就係咧佢嗰個我哋甚至乎研究咗佢嗰個頭骨入邊啊嗰條血管上去個腦嗰度咧，原來係粗啲定幼啲。人同尼安德塔人都有唔同嘅，咁從而我哋去好粗略地估下就係話。人聰明啲啊，現代智人聰明啲，定係尼安德塔人聰明啲咧？如果你純粹話個頭大就聰明嘅，我哋會估會唔會尼安德塔人更聰明咧？咁樣樣嗱，咁呢好多嘢我哋就冇乜得去實證嘅，好多時就只能夠由個化石去估計。但係咧，我就要即係呢度又順帶報導一下就係話咧，最近咧我又有一個研究就係話，我哋真係由一個實驗室去研究軟組織嘅方法。你去嘗試去重組翻一啲尼安德塔人嘅特徵，嚟去從而評估下尼安德塔人究竟個腦係咪真係叻過人腦？嗱，咁喺呢個研究裏邊咧，又係去到又係出親呢啲研究，又係啲 Nature 啊、Science 啲咁樣咁嘅研究嚟嘅。咁呢個都係要多得我哋喺基因研究同埋呢啲咁嘅喺啲實驗室培植呢啲器官嘅研究嗰個技術越嚟越進步啦。咁大家咧唔知仲記唔記得就係話咧，其實我哋執住一啲腦細胞咧，我哋係可以將佢培植，等佢分裂，等佢生成一個比較複雜啲嘅一堆腦細胞，甚至乎係觀察佢能夠成唔成形，即係能唔能夠形成到一個咧微型嘅腦部嘅結構出嚟嚇。即係我哋知道就係話，呢啲咁嘅腦細胞，你有得去不停地生長長落去，佢哋會慢慢形成到一個結構。那個結構咧，最理想喺個最理想嘅情況之下，甚至乎可以部分重組到我哋人腦嘅結構添。咁究竟個能力去到邊咧？咁呢個我自己即係都要揾多啲資料先知。但係喺呢個研究入邊咧，佢哋就做咗一樣咁嘅嘢。佢哋咧攞咗人腦嘅細胞 ，OK， 你去培植佢。培植到去嘗試睇下入邊咧嗰啲腦細胞點樣去蔓延生長，去形成更複雜嘅結構。另外一方面，佢將一啲尼安德塔人嗰啲基因變異引入咗一個人腦細胞度，就於是乎咧，我哋就好比喻就係話咧，我哋似乎整咗好似整咗個咧尼安德塔人嘅腦細胞咁樣嚇。當然唔係真正尼安德塔人腦細胞，但我哋如果願意相信。係個基因就決定咗佢個腦細胞係點嘅時候咧，我哋將嗰啲基因嘅即係資訊去導引入去呢堆人腦細胞度，從而就基本上我哋變咗一個咧，呢個係帶有尼安德塔人基因變異的人腦細胞，咁就我哋願意相信就比較接近尼安德塔人個腦嘅細胞就應該會係咁嘅樣噶啦。
咁好啦，我哋再將佢咧就去培植佢，帶有尼安德塔人腦細胞嗰堆嘢，佢哋發展成點，培植成點，佢哋嘅生長速度係點，出嚟嘅結構係點，同埋人腦嗰度我哋做一個比較。咁其實咧就我哋發覺原來有差異喎，原來喺引入一啲嘅基因變異之後，我哋引入一啲係尼安德塔人佢獨有嘅基因變異之後，我哋睇到佢個腦嘅細胞個生長嗰種過程會係唔同喎。佢哋就會睇到咧尼安德塔人個腦係反而生得快啲嘅，嚇佢嗰個暴增長嘅過程係快啲嘅。咁可以想像到嘅，咁佢哋個腦嘅空間大，佢哋有個生長快啲嘅腦，甚至乎佢哋咧就會唔會係個演化都快啲咧？咁呢個我就即係要有待考證啦。咁我哋睇到就係話咧，多咗基因，多咗嚟咗德泰人基因變異嗰啲，佢個腦嗰啲細胞咧生長起上嚟咧，同人腦嗰個係有唔同。咁由呢度咧開始睇到啦，就係、是、亦都發覺到咧，佢快得嚟咧，嗰啲出錯同除錯嘅機制咧。都是會出錯得會快啲，除錯得會慢啲。咁但係嗰個錯嘅位喺邊咧？咁呢個又係我自己嗰個專業範圍以外嚇咁。咁但係你喺呢度你可以即係諗到就係其實都係一個好簡單嘅 control experiment 嚟嘅。其他客觀環境不變，唯一變嘅就係話我有冇引導引入一啲有冇引入一啲尼安德塔人嘅基因變異。然之後就睇到因為呢種基因變異出嚟嗰啲腦細胞嘅變化，我哋睇到係有分別。咁於是乎就由呢度諗啦，我哋係咪可以重現翻一個尼安德塔人嘅腦，會唔會有啲喺基本嘅層次同人嘅腦有分別咧？咁而家個答案似乎初步嘅答案就係話咧，似乎尼安德塔人個腦部佢係可以發展得更加快，長得更加快，更加大。但係就係話咧，佢大得嚟出錯嘅機會咧都會多。咁呢樣啦，就佢哋就即係佢哋就初步提出一個嘅結論啦。即係當然啦，呢個結論可能亦都要希望有其他嘅實驗獨立地去認證。佢就會話啦，會唔會就係呢一種咁嘅出錯嘅差異，令到我哋最後成為一種演化上嘅差異咧？我哋嘅人個腦冇尼安德塔人個腦去生得咁快，甚至乎冇去演化得咁快。但係因為我哋謹慎，我哋慢。慢得嚟咧，就唔好錯，即係能夠除錯。於是乎，反而我哋嘅腦係更加適合地生存嚇，會唔會係咁咧？咁哦，即係佢哋會話啦，哦，你生得個腦咁快，但係有咁多錯，咁嗰啲腦嘅病，嗰啲神經唔協調失常，咁啊個機率會更加高。咁而呢樣嘢就會繼續喺個尼安德塔人個羣體度發展落去，會唔會係咁咧？咁呢樣嘢又唔係話好空穴來風嘅，因為咧其實我哋現代智即係我哋喺嗰個尼安德塔人嗰個嘅基因考證入邊咧，我哋係有一個學術界有個共識就係話咧，我哋身體上面有一啲嘅免疫力，原來我哋對於一啲尼安德塔人基因比較多嘅人咧，我哋個身體免疫力咧係對於某一啲疾病個抵抗力係會弱啲嘅。咁我哋會睇到就係話，原來嗰種基因變異可以影響到最後大家免疫力嘅差異。咁如果你話俾我聽，嗰種基因變異影響埋個腦部發育同埋嗰種除錯功能嘅差異咧，咁我會覺得一啲都唔奇嘅。咁揾我哋越揾得多啲差異，最後會似乎就係話啦，越多唔同嘅角度去幫我哋去了解，即係嗰個尼安德塔人點解最後係會滅亡絕種。佢哋如果個腦大啲、醒啲，又似乎靚仔啲，點解佢哋唔會係即係今日係贏家咧？點解會後來俾現代智人係贏翻咧？咁似乎呢樣嘢我哋係多咗一個慢慢再多一啲線索嚟去做考證咯。而我最欣賞就係佢哋唔係再停留，純粹停留喺一個硬件化石嗰個層面，係而真係走到去實驗室去做一個有軟組織嘅實驗嚟去做到呢樣嘢，由基因嗰度去嘗試去兩個進路去逼近呢個答案。嗯，好啊，咁啊，呢一個都係一個相當之犀利嘅發言啦嚇。咁我哋下一節翻嚟咧，講講其他嘅科學消息。下一節翻嚟再見。